我好中意呢首歌啊！我覺得呢首歌好洗腦啊！You hear it once and it definitely gets stuck in your head。大家記得 loop 呢首歌，記得聽出嚟㗎咯喎，犀利喎！嗱，係咪好靚先？係，但係點解會揾到佢咧？嗱因為係咁嘅首先講咧，因為個故事啦，佢要希臘神話，咁即係要有翻少少鬼妹樣啦，我覺得就會更加符合嗰個角色嘅要求嘅。咁加上咧，因為之前同魔音女團嘅時候，我寫咗佢哋嘅主題曲啦，就係《Turn My Magic On》，咁就有同佢哋一齊合作過幾次，同埋又即係拍宣傳片又好，同埋一齊上節目啊，一齊練舞啊，因為我哋都係同一個練舞室，咁佢哋練完就輪到我練我嘅。即係 Canto Pop 嗰個 medley 咧，公益金嘅 medley，所以其實我哋大家周不時都會見到，所以嗰下我就諗到，即係呢一個劇本，佢需要嘅人其實真係就好似佢咯，所以我就同公司提議，就想請佢做女主角啦。冇錯，的而且確真係幾 match 嘅個感覺。係，我諗我哋講咗咁多啦，大家都已經急不及待咯，嗬？係咪想睇下雨神同阿喬美莎 Chelsea 喺個 MV 入邊？有幾咁閃咧？嗱，有個溫馨提示俾大家，大家一陣間咧睇 MV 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個 MV 未正式上架㗎，所以大家咧就放低個電話，我哋一齊專心咧用你哋嘅眼睛去睇個 MV 好啦，就唔好拍片啦。如果想重溫翻我哋呢個 MV 啦，當然就係要留意啦，我哋20號8點鐘，我哋嘅TVB Music Group 嘅 YouTube 咧就會正式上架，大家就到時可以再慢慢去重溫啦。同埋再要提醒大家多一樣嘢，睇 MV 嘅時候記得要留意劇情。點解咧？轉頭話俾大家知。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即刻為嗱，俾啲時間你哋嗌下啦，嗱，1、2、3，嗌啦！有冇俾雨神同埋 Chelsea 知到啊？喂，你使唔使咁靚仔啊？喺入邊？你嗰個造型可唔可以介紹下先？嗱，其實呢次嘅造型咧比較特別啲嘅，咁大家睇到其實我嘅角色就係 Eros 啦，即係 Eros 就係Venus 嘅仔 ，Venus 係愛即係女神嚟㗎嘛，咁我係佢仔即係愛神啦 Eros， 咁因為 Venus 妒忌個凡間公主，所以佢就派咗我落去懲罰佢，係啦，咁呢個係真係個神話故事入邊係咁嘅嚇，咁我落去懲罰佢嘅時候咧，其實係唔小心地愛上咗佢，不過咧喺呢一個故事入邊咧，其實即係大家會睇到啦，我嘅手係受傷咗，其實係俾我自己嗰支弓箭整傷嘅。咁其實嗰支弓箭咧係女主角擺喺嗰邊，咁去令到我去唔小心整傷自己。所以其實就係講緊，其實呢一個愛神會愛上佢，究竟係愛神自己定係女主角嘅陰謀？哇！係啦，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故事啦。係咁樣咧，跟住因為咧佢係即係神話啦，但係導演咧又唔希望即係我哋就真係着到好似希蓮啊嗰啲衫啊咁樣噶嘛，挑人咁樣。係啊，即係唔想咁明顯啦。咁所以咧就將有一啲地方即係比如好似我有一件。有個紫色嘅披喺度，其實嗰個咪即係代替咗以前嗰啲衫嘅 style 咁啦。跟住耳仔戴住嗰對耳環咧，其實係我對翼咯。即係如果大家睇嘅話，其實係一個翼，即係一對翼嚟嘅。哦，係啦，所以我哋就唔使真係有對翼孭住喺度咁樣。所以其實就係佢嘅耳仔嗰對翼，佢象徵住佢其實就係愛神咁樣咯。我幾有心思喎，喺呢一啲方面上面。係啊，同埋嗰啲面具都係。係因為咧，即係愛神落凡間，佢其實係要揀佢要用乜嘢樣去見人噶嘛，所以佢就揀咗最神嘅樣咁樣。佢識揀啊！
就揀咗我個樣，但所以佢有好多個面具俾佢去揀。哦，係啦，了解到個故事原來係咁樣啦。大家到時咧記得個 MV 上架嘅時候，慢慢咧消化咗雨神今日講嘅説話，再去睇翻個 MV 就應該會了解得更加多啦。係。嗱，頭先我哋咧就即係見到你同女主角好多好多親密嘅舉動喎。係，都有啦。我多過上次好多添啊。係嘛？係啊，我反而想知啦，今次嗱你本身咧你應該都係怕醜仔嚟嘅。都係嘅。拍呢啲畫面嘅時候，你會唔會仲比阿 Charles 更加怕醜啊？都會嘅，不過我比較擔心就係我嗰日，我究竟有冇食咗啲咩係會令個口味好重嗰啲咯？跟住一諗，好彩冇食咗，食多士，我冇味嘅冇味咁啊，係因為要好近去對住佢。其實應該話我哋拍攝嘅時候，其實有好多都係仲近啲嘅。哦，即係冇剪到出嚟嘅。係啦，再近啲嘅，可能即係揀一個最靚嘅、最適合嘅，跟住你用啦。因為導演都想要唔同嘅角度，即係睇落去佢想要，佢唔希望就係哇，就係太過點講？太即係想唔想咁話，即係成盤倒晒出去。咁露嘅，露骨出嚟嘅，就俾大家 get 到個意思就得啦。係啦，唔想咁露骨，所以佢就揀咗好多唔同嘅其他嘅 shot 咁樣。係，我本身仲想問我話應該 Charles 會唔會比你更怕醜？但係你啱啱話你仲怕醜過佢，我仲想問點樣可以令到即係盡快令到大家去投入到佢嗰個氣氛，而已經好自然做出呢啲咁樣嘅動作出嚟嘅。我覺得就係其實就係要上身咯。上身？係啊，要上，唔係佢上。我想唔係，唔係就係要將個角色擺上身。係。咁愛神應該就係就係好即係點講咧？就係唔會怕醜啦，同埋佢係唔需要去討好人。我啱。同埋佢就係做翻佢自己。係。咁其實佢係會等人哋嚟愛佢嘅啫嘛。啱啊。係啦，所以就係要做翻，即係要上翻身，就係將呢個角色擺入個腦度咁樣。O.K. 即係催眠自己。係啦，我係愛神，我咩都唔驚，咩都唔驚嘅。係啦，佢會追我嘅咁樣咯。等於你對住啲神品一樣係咪？佢哋會中意我嘅。你哋會唔會啊？係。喂嗱，講真，頭先入邊有咁多個親密嘅動作，有冇邊一個係真係最尷尬嘅咧？你演起上嚟。最尷尬，我覺得最尷尬應該係最尾我要接住佢嘅時候，即係佢暈咗咁樣。係啦，跟住你就要接住。冇錯，因為咧，我哋要拍好多次，咁你真係冇理由要佢咁樣冧落嚟。萬一我接唔住咧，係嘛？萬一我接唔住，我又唔係嗰啲話成身肌肉嗰啲，係嘛？所以我哋要用好多唔同嘅角度啦，同埋有啲道具去拍到，即係好似佢跌咗落嚟，跟住我接住佢。所以咧個角度其實我都好難去就住個角度嘅，okay. 所以有啲時候就係要就住嘅時候咧，結果係我跌親而唔係佢跌親，所以就係我先考住佢，跟住都要擺低咗啦，跟住我就射咗落個地咁啊！冇整親啊嘛，冇整親嘅。咁你呢一個 shot 拍咗幾多個 take 啊？如果講拍咗都10幾個喎，哇！拍咗10幾個先至捉到一個就係哇 perfect 嘅。哦，哇！真係唔容易喎，原來係啊係，係應該唔係尷尬，應該係大壓力啊。係啊，係嗰下，因為要捉得好準，但係都拍咗10幾個。同埋係我哋真係我哋係呢一個 shot 其實係真係拍晒最尾一個嚟拍嘅。哦，係啦，即係全部拍晒啦，最尾一個先至拍呢一個 shot 嘅。係，所以大家都好攰，即係大家都攰，即係已經係即係都嗰啲眼睛就咁樣，即係好啦，你啦，哦。跟住就跌親啦！我覺得你唔演戲真係嘥晒，你啲戲真係好好，尤其是你個眼神，我啱啱見到。所以我哋大家到時記得咧，要留意翻最尾嗰幕，睇下雨神對眼係咪有啲攰啊？有啲咩嘅感覺喺度啊？定係戲咧？係啦，喺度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啦。Thank you。係啦，我諗大家咧聽完雨神講解我哋個 MV 嘅結構係點樣之後咧，應該大家都好想咧聽佢現場演繹一次俾大家聽咯，係咪啊？呢個時間交俾你。